你睇下我隻大豬，哎呀，匿埋咗喺度啊！頭先我揾佢都揾唔到貓貓啊，以為佢做咗騎樓啊，點知最後呢，我入埋嚟揾都揾唔到啊！覺得唔知幾時跳咗入嚟呢個桶呢個箱度嘅呢個桶度嘅。見到佢嗰時真係好開心啊！大豬真係好識氹我開心嘅，真係好好玩嘅貓貓。貓貓發脾氣啊！都唔知我影佢啊！頭先我影咗佢一輪㗎啦，但係好開心啦！我唔知道佢喺邊度，揾嚟揾唔到，幾擔心啊！點知道突然間喺度揾到佢，好衰嘅佢，好衰㗎你，錫晒你，大豬啊錫晒你，好好啊！大豬好好玩啊你，唔睇細豬在屋企無奈。大豬個樣，細豬個樣幾無奈啊！你睇下，啲影佢個樣又唔同咗噶啦喎。哎呀，錫晒你啊！喺個桶裏邊喎。